病真係會傳染㗎，我都淋病啦。但係其實係今日學車嘅時候，學電單車一嚟就落勁大雨，揼咗成朝，所以我淋病。哇咩聲？哇呢個就係淋病佢最終極狀態，喪屍咯！我打喪屍先。好，喪屍 KO 咗，所以咧大家真係唔好淋病啊，好恐怖啊！我仲係。喂，綁得重嘅喪屍，所以淋病真係好恐怖噶。好，我哋磅重我哋。逼死咗！今日嘅體重係170，好似再減多啲啲。真係瘦咗好多。成唔成功 ？OK 啊，唔錯唔錯。有咩減肥 tips 啊？今日個減肥 tips 勁啊！我哋拍功夫嘅時候學嘅。哇！我知啦，堅嘅喎，呢個係真係內家氣功嚟嘅喎。呢個叫做韌腳減肥法，伸直隻腳，跟住不停咁蹬，停咁蹬，要蹬到上埋個頭，成身不停咁搖。哇！蹬幾耐啊？15分鐘每日。15分鐘咁辦法。OK OK。我又嚟。好，我哋太恐怖啦！我哋制止呢個以後先。